係啊，呢個 M62咧，我真係愛上咗佢，因為特別我老公咧，佢不嬲有三高，好多營養產品咧，佢都唔肯食㗎，又話難食咁樣。咁但係嗰次俾佢食呢個，因為我自己食得好好，朝頭早食咗幾滴，夜晚食幾滴啊，精神啲啊，瞓得好啲。咁我氹下佢俾佢食啦。咁佢呢個係好容易食㗎喎，好似少少水質咁樣搖一搖，落幾滴擺喺水溝嚟飲。咁佢淡淡地啊，嗰啲苦中藥佢唔會飲，但係呢隻嘢幾得意嘅喎，我睇嗰個 brochure 係好多個草本喺度，但係佢個味又唔會太難飲，好似中藥咁，稀稀地好似茶咁樣滴幾滴，咁啊飲啊舒服啊，佢問我攞嚟飲添啊，咁但係就飲個三高飲咗幾個月驗完，係覺得佢低咗啊，所以佢一路肯飲，我都買咗幾支俾佢，咁但係後尾嗰次唔好彩，前嗰排登革熱。因為我哋喺外國啊嘛，嗰個國家有個登革熱，就中咗招。咁個醫生都話要食幾個禮拜藥。咁我驚佢好危險啊，因為佢三高。咁啊俾佢飲啦，打電話問咗阿 Sarah，阿 Sarah 你飲多幾滴，平時就飲2劑，你飲3劑揼多幾滴落去啦。因為聽人講喺馬來西亞同大陸有登革熱，飲咗啲嘢好好啊。咁我咪叫佢飲啊。點知佢真係飲咗一個幾禮拜，好翻咗啦！本來好似好危險、好驚咁樣，因為佢都50幾60歲，咁又三高，咁所以呢隻嘢我真係覺得好正，係啊，推介大家可以試下飲，唔錯。